中山市中心位置東區豪宅華鴻。華鴻咧做豪宅嘅話咧，喺中山咧真係有名噶啦。但係喺個園林設計咧都可以感受得到啦。你睇下呢種舒適度，真係配得上豪宅之中豪宅嘅園林啦。仲有我哋嘅大廳啊，大廳設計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大氣嘅。睇翻我哋呢個入戶大堂咧，設計就已經知道啦。一翻嚟屋苑嘅時候，已經感覺到係入住咗星級酒店嘅 feel。睇翻我哋呢個大堂，睇上邊中央空調啊，都已經裝埋咗噶咯喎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咧起翻個 lift 位睇下先。呢個 lift 位都係感覺到係一個星級酒店嘅呢種 feel 嚟㗎。OK， 我哋依家嘅話咧，想去示範單位睇下啦。依家咧係上到示範單位呢個位置啦。示範單位咧真係非常之靚啊！交樓標準嘅話咧，佢都係咁靚嘅喎，係有啲地磚嘅話咧都係一樣嘅，同牆體呢啲嘅話咧都同交樓標準咧都係一樣嘅。呢個戶型嘅話咧，示範單位係130方，佢嘅廳同客廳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重點咧就係呢個景觀啊，非常之靚仔啊！一眼睇晒咧，我哋中山市政府就喺旁邊，你睇下呢個周邊嘅話咧，配套啊或者交通啊都唔使講噶啦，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噶啦。都係現樓發售嘅，依家係親緊盤嘅喎，單價嘅話咧係12000幾起，帶精裝修，呢個咧都唔係話精裝修噶啦，可以講得到係豪裝嚟嘅。因為華鴻嘅話咧喺我哋中山咧做豪宅嘅話咧係有晒名噶啦，無論佢嘅裝修交樓標準啦，佢嘅樓盤品質啦，同物業管理嘅話咧都好有名嘅，係有晒名氣噶啦。呢間房嘅面積嘅話咧係完全係贈送嘅，咁嘅話咧實用率嘅話咧就係非常之高啦。咁你覺得呢間房唔需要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剝咗呢個牆啦，咁咧就可以做翻個衣帽間。咁主人套間嘅話咧就係非常之闊噶啦。OK， 呢個主人套間嘅話咧，視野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OK， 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啊，可以私信我啊，我係 Lisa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